咁原來咧，依家有兩個展覽喎，一個就係普通展覽啦，另外一個就係特別展啊。我好想講隻蝦超大隻咯，個咖喱都好香。如果嚟到呢邊咧，係一定要揾時間去 join 呢個團。Hello， 我係 Peace。咁依家我哋嚟到吳市啊。咁吳市咧係個咩嘅地方呢？就係一個充滿住海軍歷史嘅地方。咁佢以前咧就係海軍嘅港口嚟嘅。咁依家咧就係海上自衛隊嘅據點。咁嚟呢度咧主要都係了解下以前海軍嘅歷史嘅。咁所以就係會去呢個大和博物館。咁另外可能你會問，究竟嚟吳市呢度會食咩嘅呢？咁就主要係食呢個海軍咖喱啦、薯仔燉肉、吳燒同埋吳冷麵嘅。好，咁我哋依家去緊呢個大和博物館嗰度啊。咁其實我哋到咗噶啦，對面就係大和博物館。咁右邊呢，哇！你睇下有勁大嘅潛水艇喺度。咁嗰邊嗰個呢，就係海上自衛隊吳市料館啊。喺博物館門口右邊呢，有塊咁嘅掛布啊，幾靚喎。咁就係睇到吳市呢個咁蓬勃嘅港口啊。好，咁我哋入去先。咁呢個博物館呢，都係要俾錢嘅。哦，咁入到嚟咧喺呢度買飛啦。咁原來咧依家有兩個展覽喎，一個就係普通展覽啦，另外一個就係特別展啊。咁你睇下呢度咧，平時一個大人嘅話咧就係500 yen， 咁特別展嘅話咧一個大人就係1200 yen 嘅。咁飛就買咗啦。咁難得嚟到，咁梗係睇埋個特別展啦。咁但係咧佢裏邊就唔可以拍片嘅，但係可以影相。咁我就入去睇下先，照影一啲相俾大家睇下，之後出翻嚟再同大家講。咁我就講下大概喺大和博物館有啲咩睇，同埋講少少有關大和號嘅背景啦。畢竟海事嘅知識我係冇嘅，咁所以就唔講太多有關一啲好深入嘅嘢啦。嚟緊我所講嘅一啲少少嘅資訊呢，都係喺呢個 Travel Japan 嗰度睇嘅。喺1樓同3樓就總共分咗4個區域 A、B、C、D 咁樣，有唔同嘅展區。咁你呢度見到有2樓係咪？咁其實呢，你可以當佢係半層嚟嘅。點解會咁講呢？因為喺1樓同3樓呢，佢的確係分咗唔同嘅大區域去展示一啲資訊，甚至係一啲物件去俾大家去參觀嘅。咁但係其實中間嗰層呢，係擺咗一個長嘅玻璃櫃，裏面就展示咗好多唔同航艦嘅模型。咁我哋一陣間再俾個畫面大家睇下。咁大和博物館就係介紹造船同埋史上最大戰艦嘅專門博物館啦。一入嚟呢，就見到面前呢個好大嘅航艦。咁佢就係大和號戰艦。大和號戰艦喺1940年下水啟用，長度係非常之驚人嘅，咁係有263米咁長。唔單止係世界上體積最大啊，佢仲係裝載咗最重嘅武裝嘅戰艦嚟嘅，擁有9具最大型嘅18.1寸主炮，可以話係喺戰艦史上面咧係未見過嘅。咁你就可以慢慢咁樣喺唔同嘅角度慢慢咁欣賞呢個大和號嘅模型啦。咁喺旁邊都有一啲講解同埋一啲歷史資訊咧，可以俾大家睇睇嘅。喺 A 嘅展覽區呢，咁就係吳嘅歷史啦。喺裏邊講咗好多唔同重要時期嘅一啲歷史，由1853年講到1950年嘅復蘇之路啊。喺戰爭時期嘅所有事呢，喺呢度都一一咁樣寫咗喺牆上俾大家睇噶啦。仲有好多唔同當時嘅相去俾大家了解翻當時嘅真實情況係點樣嘅。呢度仲有好多唔同以前嘅軍用飛機模型，係俾大家睇下究竟當時日軍有用到邊幾種嘅戰機嘅。內容真係非常之多，咁喺呢度呢，好難一一咁樣俾大家睇嘅。如果大家對呢啲歷史有興趣嘅呢，我相信喺網上呢都揾到一啲嘅資料嘅。咁然之後喺 B 嗰度呢，就係一個大型物品展覽室啊。喺博物館裏邊呢，同時展出咗部分第2次世界大戰嘅真實遺物，咁包括一架零式艦上戰鬥機62型同埋一粒回天人間魚雷啊。咁除咗啱啱提及嘅戰機同埋魚雷之外呢，仲有一啲零件嘅。我自己覺得參觀呢一個部分呢，成個人係比較精神同埋興奮嘅，因為係真係睇到一個真實嘅嘢喺你面前啊，係真係會有嗰個感覺呢，會令你好想去了解下究竟你面前呢一個係咩嚟嘅呢。
佢背後嘅故事又係點呢？咁不過呢個區域呢就好細嘅，一眼就睇晒㗎啦。一個正正方方嘅位置啦，之後呢就可以沿路走上2樓啦。喺2樓有一個長嘅展示櫃，就擺咗一啲航艦嘅模型喺度，咁就可以俾我哋慢慢仔細咁樣去睇同埋欣賞唔同航艦嘅設計，同埋了解下大概邊一啲航艦係有邊一啲嘅設備咁樣嘅。呢個位置對我嚟講呢，我都幾中意。因為我好中意睇一啲模型類嘅嘢啦，我覺得睇模型呢係會更加容易去令人去了解唔同嘅航艦有咩分別，同埋佢每一個模型呢都有一個簡介嘅，咁所以就可以慢慢咁樣去了解下。咁喺隔離嘅位置呢，佢係另外擺開咗一個模型啦，咁就係1:100嘅戰艦大和模型啊。望住呢個模型，你就想象到大和號究竟係有幾大幾誇張。咁去到 C 嘅展區呢，就係講一啲造船嘅技術嘅。裏面仲有一啲裝置咧，去嘗試話俾你聽，究竟係用咩原理去做一啲航艦出嚟嘅呢？咁好似你見到呢一幅圖咁樣，咁佢就係想講風可唔可以帶動到個波呢？咁就等我哋去利用風嘅力量去令到個波浮起，並且係喺嗰個白色嗰個環嘅中間啦，即係用嗰啲風力去維持住個波喺上面。咁都係一個幾有趣嘅一個區域嚟嘅。咁去到最尾一個就係 D 嘅展示區啦，咁就係講一啲未來嘅嘢嘅。去講下依家一啲科學技術，同埋講下以前嘅人想俾未來嘅信息。咁喺呢度後邊呢，係有一間房去播住一個影片啦，咁就係一個大和號劇場啊，係播放住關於大和號嘅相關影片嘅。咁跟住落嚟呢，就係有一個特別展，我自己都幾期待，幾有興趣睇下裏邊嘅嘢嘅。咁就係呢個山崎貴嘅世界啊！咁首先講下山崎貴呢，就係一個導演嚟嘅。咁山崎貴導演喺2000年以少年作為導演出道，佢喺視訊表現同埋視訊特效嘅領域呢，係一個好領先嘅人嚟嘅。佢會好識去充分利用 CG 嘅高級視覺效果去做一啲電影出嚟。佢多部嘅作品啊，都係獲得好高嘅評價嘅，包括《永遠的三丁目的夕陽》、《永遠的零》同埋哆啦 A 夢伴我同行嘅。喺最新嘅作品裏邊嘅哥斯拉 1.0 更加係贏咗好多嘅獎項，咁更加係成為美國有史以嚟票房最高嘅日本真人電影，咁所以佢喺日本係一個頂尖電影導演之一嚟嘅。咁今次呢個展覽點解會以山崎貴嚟做主題呢？咁就係因為山崎貴導演創作咗《阿基米德大戰》、《永遠的零》等多部以戰爭為背景同埋以戰艦為主題嘅作品。咁喺呢一個展覽裏邊呢，就展示咗好多喺電影製作中真係會用嘅設計圖。咁仲有係介紹下導演對電影嘅想法嘅。咁呢度俾大家睇下唔同嘅模型啦，一啲戰機嘅模型，一啲場景嘅模型，咁所有都好逼真好靚嘅，我就非常之中意睇呢啲啊。咁呢度有隻哥斯拉啦，咁呢度你見到有哥斯拉嘅手繪稿啊，其他一啲創作嘅手繪稿，你睇下呢啲模型呢，真係好靚好正。咁啱啱我咪提及過哆啦 A 夢伴我同行呢一套電影嘅，咁喺呢一個模型裏邊啊，就係大雄嗰間屋企啊。我自己細個呢係好中意睇哆啦 A 夢，咁所以睇到呢個模型嘅時候呢，係特別有感覺咯。你睇下呢個就係大雄間房，所有嘢都還原得好靚。咁呢個展覽大概就係咁樣啦。好，咁呢個大和博物館呢，我哋就行完啦。咁你話裏邊嘅內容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啦？咁如果你真係好有心機去了解嘅歷史，慢慢去睇呢，咁其實係可以睇好耐嘅。咁對於我嚟講呢，我係好想去睇下佢嗰啲母艦啊、戰機咁樣。歷史嗰度呢，我都睇咗一次啦，咁但係就真係冇好深入咁樣去了解佢嘅來龍去脈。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呢，可以自己過嚟慢慢睇。同埋因為呢，佢冇得拍片啊，咁所以淨係得影相啦。咁可以展示俾大家睇嘅嘢咧就比較少。咁第二個展覽咧就係叫做山崎貴嘅世界啊。咁其實佢就係以呢個山崎貴監製嘅電影咧為中心去講嘅，因為佢嘅電影咧係有用過大和號啦，同埋一啲戰爭背景嘅。咁所以咧就喺呢度有佢嘅展覽啦。好，跟住我哋去食嘢先。咁首先咧第一樣梗係去食呢個海軍咖喱先啦。咁喺呢個海上自衛隊吳基地嗰個網站度咧，咁就睇到係有22間嘅餐廳係會真實呈現翻佢哋以前喺唔同母艦會食嘅咖喱嘅。咁而我哋今日揀咗去食嗰間呢，就係喺正啱啱個大和博物館出邊嘅啫。咁就係呢間 Seaside Cafe Beacon。入到嚟呢度呢都幾靚，因為佢其實兩邊呢都係用咗落地玻璃啦。
咁成個採光度非常之好，咁同埋佢好有嗰個航海嗰個風格呢，佢有個掌舵喺度啦，同埋個天花板嘅設計呢，都係一啲航海有嘅特徵嚟嘅。咁唔使講，呢度最主要就係食咖喱飯啦，咁佢就有配唔特產甘肅炸蝦、炸蠔同埋炸牛扒，同埋我想講呢，啱啱我喺度慢慢諗啦，喺度揀究竟要炸牛扒好啊，定係要炸蠔，定係要炸蝦呢？咁但係其實依家只不過係12點半啫，但係佢已經賣晒啦嗰個炸牛扒啊！咁佢仲有啲烤芝士咖喱蝦啊、燉漢堡同埋一啲三文治嘅。咁睇下咧，呢個咩嚟㗎？癌症三文治，佢嗰個譯名係搞咩？呢度食嘅咖喱咧就係薩米達咧咖喱啦。咁我咪話唔同餐廳佢係會跟翻唔同腩去整翻當時嗰啲人會食嘅咖喱嘅味道嘅。咁而呢間咧就係跟翻呢個護衛艦薩米達咧嘅咖喱咧去煮嘅。喺個餐牌度都有寫咧，佢係實際喺護衛艦食嘅咖喱啦。咁仲得到呢個船長嘅認可添。呢一隻咖喱咧就係有3種肉去煮嘅，咁就係牛肉啦、豬肉同埋雞肉，咁再加一啲菜去慢慢熬製而成嘅。咁我最後就揀咗配炸蝦啦，同埋嗌咗一杯榛子咖啡嘅，咁啊慢慢一路食咖喱一路飲咖啡。我好想講隻蝦超大隻咯，個咖喱都好香。我哋依家試下先。好濃郁，好香。咁但係我都係覺得就係好似平時嗰啲日本咖喱啦，咁就係甜甜地。咁但係我食唔出有啲咩分別。試下隻大蝦先。佢個吉列炸粉唔會好厚啦，另外嗰個蝦肉呢係好厚身嘅，成隻蝦係好有嚼口啊。咁個蝦肉同埋個吉列炸粉嘅比例呢，係你當7成係蝦啊，所以係都算大隻，好厚實啲肉。好，咁我哋食完啦，我覺得都 OK 嘅，就係正常嘅日式咖喱啦。咁我原本諗住食完之後呢，就係去嗰個吳灣艦船巡禮嘅。咁呢個咩嚟嘅呢？就係你一大班人組成一團，然之後呢就上船出海，咁就會有個導遊同你一齊去啦。咁當隻船一路行嘅時候，經過啲潛水艇啊、艦嘅時候呢，咁佢就會同你講解嘅。咁原來佢10點呢係第一艘船開啦。咁其實佢去到中午嘅時候2點呢已經係最後一船開出㗎啦。咁我咁啱食完嘢呢，就啱啱好夠鐘，咁所以就錯過咗啦。咁其實佢仲有一班嘅，咁就係呢個夕陽市遊輪啦。呢艘船就係會喺日落嘅時候呢出發嘅，咁就可以順便睇埋日落啦。咁個風景係更加靚嘅。咁所以呢，順理成章我就參加咗夕陽市遊輪啦。咁不過呢，我哋依家出發緊去一間麵包鋪，咁嗰度係有買一個古早味嘅蜜瓜麵包。咁我依家就同大家去睇下啦。喂，見到啦，就係前面呢間。咁佢個名呢，就係叫做蝦蜜瓜麵包本店。呢一間就係一間好細細嘅麵包店啦，喺牆上咧都有好多名人嘅簽名啊。呢度麵包嘅種類就唔多，咁但係呢一間最出名就係呢一個蝦蜜瓜麵包啊。佢嗰個外形咧係好得意嘅，佢好似欖球咁嘅形狀嘅。咁輕輕講下食落去係點啦。佢外表咧係有一層皮啦，咁係好似你當係雪山叉燒包啊，或者蜜瓜包嗰啲味道啦，咁但係佢就係喺面頭上好薄嘅一層，然之後就係淋身嘅，咁裏面個包呢係比較硬身啦，而裏面個餡呢就得意啦，佢嘅質感呢係有啲似呢個蓮蓉包裏面嘅蓮蓉啊，但係佢嘅味道呢就係淡淡嘅蝦蜜瓜味道，整體嚟講我覺得個感覺係新鮮咯，但係又未話去到好好食咁樣。咁買飛呢就係入嚟轉右就喺呢度買飛嘅。咁成人呢就1700 yen。好啦，買完飛就等上船啦。咁嚟緊嘅畫面呢，就係我去參加呢個航艦巡禮嘅過程啦。咁我會放少少嘅片段喺度俾大家睇嘅。咁但係就唔會全部放晒出嚟噶啦。其實當天個天氣呢，就唔係咁好，去到嗰個時間呢，都開始落毛毛雨，整體都比較暗啦，同埋冇咁靚嘅。咁不過都希望大家享受呢少少嘅片段啦。こちらもよかったらご利用ください。1階の客ずっと聞いていただけますと、船の先頭に出ます。立ち的決めてました。ホテルを作っているわけじゃございません。まず戦艦の方に仲良く並んでおります。この船こそがデンマークに本社を置きます世界最大の海運会社、福港と申します。またこれだけの船完成に至るまでの工程数が莫大な量になりますから、それらを数字やグラフを用いて徹底的に把握管理する方法なども3521、3520この3で昨日書いてきました。
みたいです。実はですね、今年の5月に日本出港いたしまして、奥にある江田島の幹部候補生学校で卒業した初級幹部の方を持つ世界一周の訓練評価の法です。これは76ミリ速射砲と言います。羽島、島風、そして旗風、今日はこの3隻、島風、完備部分、ちょっとね、質感ご覧ください。左の動きをするわけなんです。こうやって船を挟んで入港する光景となかなか貴重ですね。はい、左手手前に止まっております潜水艦を総流型潜水艦と言います。特徴的なのは艦尾に飛び出た2枚の板。そういうのこの写真、とってもレアです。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お疲れ様でございます。喂，咁我哋搭完船翻嚟啦。咁我覺得呢個體驗呢幾好玩。雖然我唔識聽日文啦，咁但係搭下船出去吹下海風，睇下呢個咁靚嘅海港景色，同埋幾可有機會可以咁近睇到咁多嘅船艦喺度啊，係咪先？咁所以我覺得係 OK 嘅。如果嚟到呢邊呢，係一定要揾時間去join 呢個團。好，不過點都好啦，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中意呢條片就俾分個 like， 有乜想講可以喺下面留個 comment， 同埋記住訂閱我個 channel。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係咁先，拜拜。